好啊，大膽仔，大膽大仔啊，膽仔，OK，大膽仔，鹽柱，鹽住柱，怕醜仔啊呢個，揸醜仔。雞啊！哇！前一個你唔記得你帶我啊？高腳七，哇，喺咁易，呢個算易喎，Kind of，唔係啊，有一張同呢張好似嘅。你老母，你老母，你老母，俾叔，雞翼，雞翼呢個已經雞翼，呢個係大膽仔哇，Let's go，大膽仔，係攞一張先，輪子，輪子，輪子，哎呀，呢個係怕醜仔，哎呀，屌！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怕醜仔，哎呀我講呢熟口熟面嘅，屌！所以同嗰個高腳七好撚個，係啊，我爭啲話咗佢，唔夠，睇呢個高過出咗我呢個係好啲嘅，呢個高腳八。高腳八，好嘢，好嘢，高腳八，我哋有一個叫高腳七咩？有啊，有啊，你轉頭你知㗎啦，咦？呢個啱先改咗嘅喎，輪子，你改㗎？係輪子，未改嘅，未改嘅。比叔係啊，好辛苦。好狗呢個係比叔啊？係得，啊！但係另外一隻怕醜仔，係。爽，哎呀，大膽仔，屌！你終於攞翻我仔，高腳七，呢個好似唔係喎，唔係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寫出嚟睇。我冇喎，呢個係高腳七，呢個寫未改咩？再改。炸膠腳七，我嚟交腳七啊！膠腳七，交腳七。咦？呢個新嘅，新嘅，飛天飛添，OK，已經係睇，唔係你認唔到冇色力場嘅嘢啊嘛，已經。輪子，輪子個飯。咦？呢個啱先出咗嘅喎。3、2、1。飛天五，好係屌啊！咁屌啊！佢俾啦，唉俾你啦俾。雞翼，有啲我爭啲幾多比數啊！遲咗，高腳八，哇！咦？比數雞翼，雞翼，呢個係雞翼。頂。高腳七，唔係你高腳七，啱。大膽仔，係啊，你唔好咁啦，咁撚勁嘅攞獎phẩm，大膽仔，哎呀屌！雞翼啊！雞翼真係易啊！飛天五，哎呀！哇！佢嚟嘢咯喎，梁少。哎呀屌！講下先啊！呢個咩嚟㗎？講先，係驗柱，係啊！哇屌！有啲料。哇，好在諗翻起咋？有啦，雞翼。啊！等車嚟，踩雞翼。咦？唔係改咗嘅呢個？係㗎，係喎，呢個係皮叔喎，屌！係啊！啊屌！頂呢個比叔啊！係咯，連住。未改名，改翻個先咯。啊，多毛仔啊，多毛仔啊！好。你老母。係啊，屌係啊，你老母啊！哇！完全唔記得咗你老母。你老母好耐冇出呢個啦，你老母。屌！三，交腳七，交腳七，係呢個係交腳七。係交腳七，屌！腳七，我都答唔到高腳七嗰邊嘅我。咦？呢個邊個啊？三，等先，高腳八。係。屌！高腳七，錯！唔係啊，錯！射呢個交佢都擺翻度繼續。係啊，怕醜仔，等陣先，好似唔係，好似唔係。係啊，係怕醜仔啊，屌，即係車考啦。屌！我哋膠腳七，多毛仔，哎呀，仆街！哎呀，我啱啱改完，微叔，飛天五，開始嚟嘢㗎啦。驗柱，係啊，屌！買嘢，飛天五，屌！微叔，3、
高腳白。屌！係個到你節奏。三字，屌！高嘅七。大佬我冇間斷佢咯。多毛仔。乜睇？我坐翻嚟先。多毛仔。到你，多。屌你！得俾我分啊！其實而家記熟晒啦已經。對兩字。係咪都拍落？係咪都拍落去就得㗎？基本上。你講啊，三多毛仔，屌你仔，係咩？係啊！喂！俾叔答三，我啊！三，我啊！屌你！一，俾叔錯咗，我係高腳八，高腳八，我高腳八，高腳手冇八。掂我張牌啊！真先，俾叔真先，佢拍咗啊！我冇掂，我冇睇我張牌。佢係咪最低先？我唔係我冇掂我張牌啊！因為張牌喺呢度。好，我係未睇三我頂二你老母，你老母，咁犀利嘅你哋，點未睇到？三，你啊叔，係俾足啊！諗翻公道啲，咁樣大家冇得睇。係3、2、1，係啊！交腳質啊！我交腳質。交嘅差係但邊個最抵啊？交嘅七。唔係佢唔係最抵，但係屌你啊！我本身答錯咗啊！好嘅，好啊！哇咁到。你喂睇先，你打3、2、1，嚴處，屌你！係啊！哇咁犀利嘅，到你咪師傅。喂，未我都三，喂，等下先。二，屌你！我俾你哋撳落去嘅隻手係先。我都未啦，我未。咪再嚟講啦。啊！你講啊！你罰咗講。張先，我都未諗法，你哋撳我落去。唔係罰咗張，你講啊！可唔可以選擇唔補答啊？可以，係啊！你撳我隻手落去。係啊！冇你張反反咗，騎下張，騎下張，騎下張，反隻，下到你，到你，下張，係啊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高腳七，錯錯。錯啊！高腳七，錯啊！呢只係高腳七係喎喎。無理，無理，無理，你都有，你都有，有點會知嘅？咩啊？我睇到㗎。無理，仆街，拉屎一張，我睇唔係咩啊？咩嚟講？我知，細膽仔。錯，我哋細膽仔張冇啊，寫一張，到我，你講到我，嗱咪得我拍落去嘅，到佢三，等陣先啦，等陣先啦，未得啊，飛天五，飛五望一望係咪先？我望，佢先去過鐘喎，飛天五啊，係咪？係咪咯？唔係。大膽仔，擺一張，咁我全部炒啊，呢個炒啊，係計分，仆街啊6分，你兩個同分啊？係啊，OK。加時賽開始， 3、2、1。啊！阿丑仔， 3、2、1，阿丑仔，我睇到，因為俾叔。係，OK，真係，喂，喂，兩張又嚟又二追三啊！唔使驚啊！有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我第五、